遠離城市嘅喧囂，喺城心感受品質嘅生活。Hello， 大家好，我係 Eva。咁今期咧，Eva 咧就係帶大家嚟一個市區中心，體驗一個蘇式園林嘅一個品質大盤。咁佢呢個發展商呢，同樣亦都係號稱深圳灣一號，大家都唔陌生啦。咁我依家呢，亦都係嚟到咗售樓部嘅呢個位置啦。咁佢呢個樓盤呢，亦都係中山市區首個以蘇式嘅潛意園林嚟打造嘅。可以見到我身後呢個疊景水景池嘅話，都係非常之寫意。咁俗語有話啦，水以水為財嘅話，同樣喺呢度嘅話，亦都可以享受到5分鐘嘅一個生活配套齊全嘅一個品質。咁今期呢 Eva 呢條節目呢，都會帶大家從佢嘅區位圖啦，同埋佢周邊嘅有啲咩配套，再到嚟佢嘅一個戶型去介紹，帶俾大家嘅。咁一河之隔呢，隔離對面呢都係賣緊18,000、19,000嘅，佢依家搞特價，11,000、12,000開頭就可以有交易啦。咁真係有冇咁筍嘅話，我哋一齊去一探究竟啦。咁我哋依家呢就係入去我哋嘅售樓部嘅話，同大家介紹下佢嘅一個項目嘅一個概況啦。Eva 呢已經係嚟到售樓處嘅呢度啦，咁會從佢嘅一個區位圖啦，同埋佢身別嘅一個其他嘅一個交通配套係點樣嘅？首先呢，同大家介紹翻一下。咁我哋中山呢係分幾個城區一個組團嘅，分為南部組團啦、北部組團啦、西部組團，有一個翠亨新區、火炬新區，最後呢就係我哋個中心城區組團啦。咁我哋嘅展銳江銳灣呢，同樣亦都係喺中心一個主城區嘅一個位置嘅。好多香港朋友呢會關心到咁呢個城區嘅話，我哋係點樣翻嚟香港呢？亦都會同大家一一詳細介紹翻嘅。可以睇到，首先我哋嘅一個交通路網呢都係四通八達嘅。咁如果係香港嘅話，有兩個一個交通方式係可以選擇翻嚟嘅。第一個呢，喺香港呢邊嘅話，過我哋嘅深圳灣啦，就可以直通巴士去到我哋呢個上城南岸嘅一個香港直通巴士站落車，跟住嘅話再打車10分鐘左右呢，就可以嚟到我哋嘅項目處啦。第二個呢，亦都係我哋嘅中山北站呢，喺呢度過去5分鐘就可以去到我哋嘅中山城軌北站。我哋呢度呢係雙向交通嘅輕軌加高鐵，所以呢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咁呢個城軌北站呢，到時候佢有一個地鐵18號線嘅通車之後嘅話，可以去到呢個深圳嘅一個西利站，或者可以去到呢個中山北站嘅話，喺深圳呢個關口嘅話，直接係可以過關返到我哋呢個香港呢邊嘅。咁同樣另外一條線呢，就喺我哋嘅香港離島區呢邊嘅話，走港珠澳大橋啦，跟住再接駁返我哋呢個翠亨快線嘅話，亦都係落高速可以返到我哋一個主城區呢邊嘅。同樣嘅話，巴士嘅話可以喺呢度嘅話，市區嘅話搭巴士喺我哋呢個上城南岸嗰個巴士站嗰度嘅話，巴士嘅話返嚟呢度嘅人工島嘅話，大概都係30-40分鐘就可以去到我哋嘅人工島啦，跟住再轉金巴返去我哋嘅一個香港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咁澳門嘅朋友呢，澳門喺呢個位置啦，咁就簡單啲啦。咁澳門直接喺珠海呢邊通關嘅話，佢有一個珠海站嘅話，直接坐車坐我哋嘅城軌嚟到我哋嘅中山北站嘅話，直接落站嘅話 call 車或者係搭公交車都可以直接返到我哋屋企嘅樓下呢度噶啦。所以佢可以睇到，因為喺城區嚟講，所以佢嘅交通配套各方面嘅話，大家都係唔使擔心嘅。再睇翻落去佢嘅周邊啦，可以見到呢個呢就係目前一個市區嘅一個大嘅一個背景圖啦。佢旁邊包括呢啲公園包括我哋嘅比較有資質嘅一啲學校實驗小學僑中等等都係喺呢度。同埋規劃緊呢個旗江新城嘅地鐵站呢，喺我哋嘅項目嘅話，大概都係2-3公里嘅範圍之內。所以嘅話，未來嘅話，除咗你唔想去呢個北站搭嘅話，未來呢個旗江新城通車咗之後嘅話，返廣州返深圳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咁再睇到返嚟我哋呢個江悅灣呢個項目嘅一個概況啦。首先啦，嗱佢呢度嘅話就係
7棟嘅一個高層住宅，咁4棟呢邊呢就係一個公建配套嚟嘅。咁佢所在售嘅一個產品戶型呢，就係90到150方嘅一個戶型都有嘅，3房4房，可以見到佢嘅一個戶數呢674戶，而且個都係一個低密度品質小區嚟嘅。咁可以睇翻嗱1690呢一個呢就係2期開發嘅，咁目前呢，我哋係今年買今年住嘅呢，就係主推緊358，目前呢，佢而家主推呢，就係8棟呢一邊嘅，可以見到咁佢嘅一個戶型呢，同大家簡單咁樣介紹翻啦。5棟呢度呢，就係2梯4戶，咁佢0304呢，就係90平方，90平方佢呢個呢，就係入門口嘅啱先。等陣我哋會去同大家去睇翻佢嘅一個樣板展時間嘅入門口，佢係呢個比較傳統嘅一啲格局啦，3房2衛啊，咁佢嘅一啲和室可以見到我哋呢個戶型圖都係方方正正、四四正正嘅啊，冇嗰啲3尖8角位嘅。再另外一個呢，嗱0102位呢，就係我哋嘅150方啦，150方呢，佢係呢個係一個4房嘅格局，可以做房，咁佢點做5講法呢？就係佢呢個入門嘅位係可以做一間房，同埋佢呢個一個閣樓嘅上空呢，亦都係全贈送嘅面積去俾你做一間房出嚟嘅。咁呢個呢，就係南北對流嘅一個戶型啦。咁喺大灣區生活嚟講嘅話，呢種戶型呢，都係住得比較舒服噶啦。咁再講到嚟8棟呢個位置呢，就係前面嘅0203戶型呢，就係90方。90方嘅話，等陣嘅話都係會同大家去係實體咁去了解一下佢嘅一個樣板展時間嘅。咁呢種戶型嘅格局嘅話，同樣嘅話都係3房2廳2衛噶啦。然之後01同04呢，就係120方，可以做4房嘅。咁佢呢一個呢，同啱先90方佢一個區別呢，就係佢入戶佢呢個廚房位呢，係可以做一個開放式嘅一個廚房嚟，同埋佢嘅一個陽台呢，就係7米嘅連台，會連住一個房呢。咁佢呢一個戶型呢，就係有一間房間呢，就係會比較舒服啲嘅。OK， 咁大家介紹咗咁多嘅話，如果評論區嘅朋友嘅話，有啲乜嘢嘅疑問嘅話，都可以喺評論區下邊留言俾伊爸噶，伊爸見到會一條一條咁樣去同大家講解。咁睇到呢度嘅話，如果你中意呢條片嘅話，記得俾個 like 同埋 share 俾你身邊嘅朋友。事不宜遲，咁我哋而家上去樣板間睇下佢嘅戶型格局啦。Let's go！咁依家呢，我就嚟到咗148方，可以做5房嘅一個單位啦。可以見到我而家身後呢一個呢，就係做咗一個橫廳嘅設計嘅。咁呢，佢呢個戶型格局呢，係南北對流，可以見到而家佢呢一個係呢，框咗一個牆出嚟，係咪好得意啊？其實呢，到時候你交付咗之後，俾你自己去裝修嘅話，你呢個牆呢係可以剝咗佢嘅。咁你做房又得，做廳又得。佢呢個呢係屬於係送嘅面積段俾你係唔計嘅，所以佢呢一個戶型嘅實用率都好高。同樣比較得意一點嘅呢，就係佢呢個呢係複式嘅格局喎。咁再到嚟呢邊呢，先同大家介紹下，哇！佢個廚房真係夠晒大啊！咁呢一個戶型呢，就係無論你佢嘅一個活動空間呢，都係好足夠噶啦。因為嘅話，畢竟佢係148方，咁出到嚟呢，就係餐廳嘅位置啦。佢係雙露台設計嘅，兩邊嘅露台嘅話都可以係望到我哋嘅一個園林景。嗱，呢邊呢就係啱先我哋喺8棟嗰邊嘅話睇90同120噶啦。咁呢邊呢就係喺5棟嘅位置。咁帶大家睇過嚟呢邊嘅話，睇另外一個露台啦。因為佢兩個露台嘅話都係好闊落、好長嘅，所以嘅話佢嘅一個活動嘅空間，你可以針對你自己一個喜好啊，去設計一個露台嘅功能性咯。嗱，可以見到咁呢邊個露台呢，就佢嘅視野咧係比較闊啲嘅，可以俯瞰晒啱先我哋所介紹嘅一個潛意識嘅園林啦。咁其實唯一比中不足嘅咧，就係佢呢邊嘅咧係會靠住呢邊嘅一個產業園區咯。咁其實嘅話都係仲有一個馬路之隔，都係一啲輕產業，所以我覺得問題不大咯，因為佢影響唔到你啊嘛。咁先同大家介紹下啦，佢呢個咧3個套房噶。嗱，呢邊咧就係其中嘅一個公共嘅一個衛生間啦，
都係做得唔細嘅喎。我哋去睇下我哋一個房間嘅一啲格局大細咧。嗱，咁呢個咧就係佢第一個房啦。第一個房咧嗱，係咪好似啱先120方個主人套房咁樣啊？嗱，佢呢度咧就係一個高托嘅空間位。呢個其實咧本來係飄窗嘅位置，咁開發商咧幫你剝咗佢咧，咁你嘅實用率就高好多啦。嗱，入邊呢部咧就係一個都係帶咗個透視嘅，咁攝影師咧可以俾個鏡頭入去睇下。咁再到嚟嘅話，我哋另外一間房咧就係都係一個唔細嘅一個房間嚟。咁呢個咧就第二間房。咁呢個咧做客房嘅話，其實中規中矩咯。因為嘅話佢呢個嘅話可能會比啱先嗰個細少少嘅空間，但係嘅話目測都係有10個方噶啦。呢邊咧就係主人房咯。主人房嘅話就闊好多啦，比啱先120嘅。咁北京嘅話佢呢個係148嘅4房，但係可以做5房功能嘅。呢邊咧同樣都係多咗大概係2個方嘅位置飄窗位。咁入邊咧都係帶一個廁所嘅。嗱，同埋佢呢兩邊咧就係2排嘅一個設計嘅衣帽間，可以見到佢每間房咧佢嘅設計咧都係比較均勻噶咯。我哋再去上去睇，因為佢呢度嘅話上邊仲有一間房。咁呢度上去咧就係我哋叫閣樓啦。佢閣樓嘅嗰間房間咧就係唔計算嘅，全部贈送面積。咁所以咧，你呢上邊咧你喺上邊住主人房又得，喺下邊住主人房又得，因為佢呢個咧都係一個套廁嚟嘅。嗱，佢嘅呢度咧就係做咗一個衣帽嘅位置啦，分開咗嘅，同休息嘅話就係唔影響咯。嗱，入邊咧就係公共衛生間咯。呢個衛生間嘅話都比較闊落嘅，唔會話好壓迫。睇咗咁耐，先點個讚俾 Eva 同埋 share 俾你身邊有需要嘅朋友啦。咁呢度呢，各位老友，如果係想體驗呢度誠心生活市區方面各方面配套都齊全嘅，依家呢，單價11,200就可以攞低呢度啦。感興趣嘅即時聯繫我 ，Eva 帶你嚟睇房。今期就先分享到呢度啦，下期再見，拜拜。